我哋終於到咗倫敦啦！咁而家大約喺倫敦嘅 Zone 2個位置嗰度。咁啊喺個商場拍低咗之後呢，咁第一站呢，就先去呢個 Notting Hill 啊。呢度係經過。係啦，經過呢個 Notting Hill 呢，有間叫做媽咪雞蛋仔啊。香港好出名。香港好出名嘅。咁啊去食個雞蛋仔同埋格仔餅先。食緊格仔餅啊，媽咪 pancake 嘅格仔餅。不過我哋喺呢度食，望下。咁咧兩樣我都試過。格仔餅咧就我哋嗌咗抹茶味嘅，咁餡嗰啲同香港一樣噶啦。但係咧佢就好多餡，食嘅時候就逼出嚟噶啦。咁呢個雞蛋仔咧，佢都好食嘅，不過如果咁樣比較呢，就雞蛋仔就冇咁冇咁豐富啊，嗰個層次。我哋今次嗌呢個雞蛋仔呢，係鹹蛋味嘅，但係有啲貴咯。一底係82蚊港紙啊。頭先嗰個都係80蚊港紙格仔餅。咁格仔餅就真係抵食啲咯，係好好味咯嗰個。咁我哋食完雞蛋仔之後呢，咁啊搭地鐵嚟到呢個 Bond Street 嗰度啦。咁就開始今晚呢個倫敦聖誕燈飾之夜嘅首站啦。咁呢條街呢，就似尖東嘅廣東道咯，咁都好多名店啊嗰啲，咁頭先啲櫥窗嗰啲都真係裝飾過好靚嘅。咁佢今年啲櫥窗呢，就大部分都係用迪士尼做主題咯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著名倫敦嘅天使街啦。
呢度有個倒數燈飾咯，見到上面嗰啲 number 呢，就係到咗嗰日之後呢，就會着燈噶啦。咁今日16號啦，所以你見到就係16號嗰盞燈呢，就着咗噶啦。其他即係過咗日子亦都着咗。咁聽日17號，所以17號嗰盞燈呢，就未着嘅。我哋而家去到一個聖誕市集嗰度啦。咁睇完呢個倫敦燈飾啦，覺得點樣啊？好正，好靚啊！好多都好靚，好似以前好細個去尖東嗰個感覺咯。而家已經冇嗰個感覺噶啦嘛，喺香港睇燈飾係睇商場嘅燈飾啊嘛，但係佢唔係因為佢街噶嘛。係嗰個香港嘅燈飾，其實細個就好中意睇，到大個因為真係開始唔靚，同埋冇乜燈飾睇，其實係就算 even 1881嗰啲都唔係好靚。咁啊嚟咗倫敦，今年係過第3個聖誕啦，叫做係英國嘅第3個聖誕。係嗰日英國嘅第3個聖誕。咁第一次落嚟倫敦睇燈飾嘅啫。咁啊真係幾靚嘅。咁同埋之前都睇嗰啲片啦。咁有邊嗰個地方好睇啊，即係靚啊咁我哋都跟住去睇嘅。咁發現都幾正，特別嗰個天使燈啊。嗰個真係冇得頂嘅。攝政街啊。係啦，嗰度真係好靚。同埋頭先嗰個鐘嗰度好靚啊！好多嗰啲聖誕鐘，好大個嗰個呢。哦，嗰個係啱啱睇嗰個係啊。咁整體都倫敦啲燈飾真係冇得頂嘅。咁至於市集方面呢，其實之前都去過伯明啊、Manchester 啊、利物浦嗰啲。咁其實來去都係嗰啲嘅啫，即係最多咪食嗰啲熱狗腸嗰啲咯，係啦，燒棉花糖咯。咁其實來去大同小異，冇乜特別嘅，但係燈飾真係呢度真係靚嘅。係啦。咁希望第時有機會再之後嘅聖誕節睇下去第2個國家睇咯。德國、荷蘭嗰啲睇下。芬蘭。係啦，去芬蘭去聖格倫村，係啦，儲下錢先。好啦，記住啦喎，嗱，你講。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就 share 同 like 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